大家好，又嚟到日日都咁講嘅時間咯喎。咁講乜嘢呢？咁啊，梗係咁講英文啦。咁講好英文就好有用嘅。咁呢個係第8堂 Lesson 8，第8堂 Lesson 8。咁呢堂講乜嘢啊？嗱，我想講啲開心嘢。因為無論你嘅英文從零開始，你喺美國或者加拿大或者英國幾耐，咁你都係想從無到有咁學好佢咯。咁其實學好嘢嘅有一個關鍵咧，就係唔好怕。你要揾個每日最好嘅時間。如果你係好早起身嘅，咁你用個早晨嘅時間。如果你係有其他作息時間咧，揾你最精神嘅時間。咁啊，諗下咧，你會學好英文嘅，係你要好期待嗰個時間，咁你學英文先會好嘅，係咪？因為你明知你自己係從零開始啊，我叫做 from ground zero 係從個原子點，即係乜都冇開始，咁所以咧就唔使怕啦，又唔使怕醜，因為喺國外係冇人笑你講英文講得唔好嘅，即係我指喺英語國家。我哋可能以前有啲過去唔好嘅經驗，人哋話：你咁點讀到英文㗎？咁樣，咁呢啲你要放棄咗佢先得。所以係好開心去學就搞掂㗎啦。呢個就係個諗法。好啦，今日講一少少唔同咧，就係其實你睇到乜嘢就去想乜嘢。譬如你講話，哇！呢杯咖啡好好飲喎，咁你直情講就呢杯咖啡好好飲，你唔會去諗下點講㗎。咁英文都係嘅。This is a wonderful coffee. This is a wonderful coffee. 咁其實未必係最準確，但係如果你能夠開始將個 coffee 連埋 wonderful， 咁就已經好好嘅咯喎。Coffee 就係咖啡。Coffee 係 coffee，當然你係 wonderful cup of tea 都得嘅。Tea 係 tea，tea 係茶，一杯好正嘅茶。Wonderful cup of tea 就一杯啦，cup。但係如果你話 this is a wonderful coffee， 如果你能夠諗到連起嚟咧，人哋都會明㗎，就唔使咁咬文嚼字將嗰啲文法咧要求自己好嚴肅，因為網上筆法咧係教你點樣做嗰啲嘢嘅。咁呢個係你第2步，而家就唔好擔心住。好，同樣用個 wonderful 呢個字非常好。Today is a wonderful day。Today 就係今日。Today Today 就係今日。So today is a wonderful day。咁就係今日係一個非常好嘅一日 ，wonderful day，wonderful，wonderful day 就係一日亦都可以講話最近打世界盃 ，this is a wonderful game。咁邊隊對邊隊，你嘅勇嘅，你唔勇嘅，總之你打成出嚟，今次有好多入球。而且咧射來射去，龍門又撲到球，咁所以你同隔離睇波嗰個講英文嘅人講 ，This is a wonderful game。呢一場 ，This is wonderful 都係好好嘅一場波 ，a game，G-A-M-E， 咁人哋都會明㗎啦。或者 This is a wonderful match 有啲對壘嘅意思，但係都係一場波。咁你話 This is a wonderful game，G-A-M-E， 或者係 This is a wonderful match，M-A-T-C-H match，M-A-T-C-H match， 咁搞掂㗎啦。當然 match 有另外一個解法嘅，如果你查字典係火柴咁所以你唔好當呢個 wonderful match 係火柴啦，唔會話一包好正嘅火柴嘅啫。咁所以呢啲咧你要浸淫喺裏邊，你要記住。咁你慢慢就越講越好㗎啦，所以記住咧係要讀英文係要開心嘅。
咁啊讀英文咧就會使到你同人溝通得到嘅。讀英文咧甚至會迎來你一個新嘅工作機會嘅。但係首先擺正嘅就要開心，唔好一開始口窒窒諗下，如果我讀唔好又點啊？有冇人笑我啊？冇人會笑你嘅嚇。所以 This is a wonderful match， 咁就可以打開話匣子，同隔離一齊睇波嗰個人如果喺個公共地方，或者你又放咗工飲杯啤酒咁而家講緊就係2026世界盃，聽日就星期四就會有得打嗰個8強賽嘅咯喎。咁所以去睇波嘅時候 ，This is a wonderful match 哇 ！This is a good save， 哇！嗰個龍門goalkeeper G-O-A-L keeper 係守龍門嗰個 goalkeeper， 哇 ！This is a wonderful save， 都係 wonderful 係咪？好正嘅救球喎，一撲咗出去係嘛？冇得敵咁所以呢啲睇下波傾下偈，咁又可以學到嘢嘅喎。所以記住今日就 wonderful 啦 ，day 啦，係咪coffee 啦 ，tea 啦就係非常好。day 係嘅日嗰日，咁然後 coffee 就咖啡 ，tea 就係茶咁今日就到此為止。咁你重複下佢就好好噶啦。呢個係第8課，我係 Coach Norman 仲有好開心喎！你學英文喺網上學同 Coach Norman 或者其他人學都係唔使錢嘅喎，係咪？因為阿周潤發學英文或者楊紫瓊學英文佢係工作需要喎，講好嗰啲幾百蚊一粒鐘㗎，係嘛？而家你唔使錢學得到，只要用最開心嘅時間去學，一定有進步。日日都咁講，日日都想講。我係 Coach Norman，再見。